大家好，我係小岩。咁今日咧，我哋就要嚟做一個滑鼠嘅排名。就我呢一代嘅所有滑鼠咧，我親身去體驗過，有用過嘅，唔理有冇啦，唔理我有冇買咗落嚟玩啦，但係我一定有用過嘅。咁我哋就由 A90開始啦，唔係 A70。咁 A70呢隻滑鼠咧，我應該會去俾到 S 嘅。咁因為咧，佢呢隻滑鼠Butterfly 嘅嗰個空間好大，drag kick CPS 都好高，但係缺點就係佢嗰個斜鍵咧，佢嗰個斜鍵好真係好難撳咯，然後零零角角捉得都唔係好舒服。係咯，咁我應該會俾厚少少咯。之後就係呢隻呢一隻應該係 Model O2。咁 Model O2 呢隻應該我俾到 A 度啦，因為佢 CPS 高嘅，PVP 都 OK 嘅，但係佢都係一樣，佢嘅嗰個 butterfly 嘅嗰個面積，可以 butterfly 嘅面積好細，而且佢後面咧會慢慢咁樣縮細落去，令到佢 drag click 嘅空間都好細。但係除此之外，佢其他嘅地方都唔錯嘅。OK，下一隻係 G402咧，G402俾到 B。B 嘅話咧，因為佢 G 得 click 都 OK 嘅，butterfly 都唔錯，但係咧因為咧佢上面嗰兩個斜鍵好煩，成日 butterfly 咧佢會整到，而且佢唔推介攞嚟玩 Minecraft 啦，但係玩咩射擊遊戲嘅嗰啲都 OK 嘅，所以俾到 B。A60 基本上都係 S，佢同 A70一樣，基本上都係一樣嘢嚟嘅，只不過佢哋嘅嗰個表面塗層有啲唔同啫，所以佢哋兩個一樣嘅。之後就係 Ken 200我俾到 B。Ken 200咧佢唔可以 drag click，但係可以 double click。而且嗰個手感都唔錯嘅，可以攞嚟練 God Bridge 嘅，同埋 Moonwalk 嘅嗰啲簡單嘅啦。但係淨係可以 Butterfly，唔可以 drag click。攞嚟平時工作下都 OK 嘅，都唔錯用嘅。我而家都係用緊 K200嚟工作嘅。之後 A90 個話，我俾到 S 咯。佢一定比呢兩隻好啲嘅。可能呢度差唔多，好差唔多。咁 A90咧，佢都係惡得唔錯，即係手感都唔錯嘅，但係佢嘅缺點就係佢上面嗰兩粒斜鍵好淺啊，而且咧佢 drag click 嘅空間都好少嘅，但係佢 butterfly 唔錯，幾好嘅。然後就係 Rocket Cone XP 呢隻嘅話俾到 A，佢有比 G402好，但係一定冇呢一隻冇 Ken 200咁好，因為佢呢隻咧佢 drag click CPS 唔錯，但係佢有陣時可能佢嗰啲斜鍵好煩，而且咧佢上面嗰兩粒咧成日咧會阻住 butterfly。但係如果你係話你淨係 drag click 嘅話 OK 嘅，但係如果你係 PVP 玩家就一定唔推薦。咁 Ken 120 OK，咁呢隻都唔使講啦，佢 drag click CPS 都 OK 嘅，佢 drag click 好好，而且我覺得都唔錯。然後呢隻 Ken 100我都順便擺埋啦，佢一定比呢三隻好嘅，但係冇呢隻咁好，因為咧佢隔離呢兩個啊，防滑嘅嗰啲咧好跣咯。而且佢哋兩個嘅缺點就係咧，佢哋兩個隔離有個板喺度，會擋住 butterfly 咯。
drag click CPS 高嘅，但係咧佢哋兩個嘅差別就係咧，Can 120系列咧，佢前面呢度咧係用個鐵嘅，而且佢哋嘅嗰個線材都做得比較好。呢個就用塑膠嘅，個線都係用塑膠做嘅，基本上差唔多，但係佢哋嘅嗰個材質唔同咯，就係有 Rocket Cone Pro 一定有比呢三隻好嘅，但係冇呢兩隻。呢一隻我感唔錯，斜鍵都比較出去，比較好撳啲，而且 Drag CPS 高嘅，塗層都做得唔錯，係咯，基本上就差唔多啦。然後呢隻係 Rocket Cone Pure Ultra，呢隻可以俾到 A1，有比 O2 勁嘅。佢 Butterfly 嘅嗰個空間都比較大，而且 CPS 同佢哋有限制嘅，同佢哋一樣都係有限制嘅。但係通常應該40幾、30幾都盡噶啦。然後呢一個Butterfly 都 OK 嘅，比較適合手細咯，手細啲嘅人會好用啲咯。然後 Rocket Burst Pro 又比呢三隻好，但係唔會到 A 咯。因為佢一樣都係有 CPS 限制嘅，但係佢平，而且質感都唔錯，材質都用得幾好嘅。但係佢都係一樣啦，佢隔離有個擋板喺度，而且佢哋即係 Butterfly 嘅嗰個會受限制咯，大手手細嘅話 OK 嘅。G502嘅話俾到呢度咯，佢呢個一樣，佢上面嗰兩粒斜鍵同埋下面點講咧？即係佢上面嗰兩粒斜鍵咧會擋到 Butterfly 咯，而且 CPS 嘅話10零20零就盡咯，差唔多冇得 drag click 嘅。齋 Butterfly，然後其他嗰啲就差唔多咯，即係唔適合攞嚟玩 Minecraft 咯，但係攞嚟玩下啲咩 Sumo 嗰啲都 OK 嘅，我覺得。然後 Model D 嘅話俾到 S， 因為佢CPS OK，而且按鍵比較大，但係缺點就係呢兩粒斜鍵比較淺，但係撳到嘅都舒服嘅。OK， 之後 Model O Pro 都係俾到 S 嘅，又比呢兩隻好。咁佢 CPS 高嘅，而且佢嘅嗰兩個都比較適合，即係嗰兩塊鍵嘅面積都比較大，好可以攞嚟 Butterfly 咯。CPS 都高嘅，唔使揾個點 CPS 先會高。然後 Model O 嘅話比較厚咯，因為呢一隻我覺得佢 PVP 高係勁嘅，CPS 都唔錯，但係佢 drag click 咧需要有個點。對於我嚟，即係呢成個排行榜咧都係我自己覺得啦。佢呢度佢嘅按鍵都做得比較好，比較適合攞嚟 Butterfly 咯。但係佢 drag click 嘅話，佢要揾到一個點 CPS 先高嘅。有 Model I 嘅話又呢度，佢按鍵到後面啲嘅話咧會有啲上翹，即係有啲翹起身咁咯。但係CPS 高嘅唔錯，我覺得可以擺到 S 尾 A 咯 A 頭都我覺得舒服嘅。然後我覺得佢嗰個 Butterfly 都 OK 嘅，都幾舒服幾好用。然後 Rocket Burst Core 呢個直接可能 D 咯，佢係唔可以 drag click 嘅，同呢隻一樣，佢
佢唔可以，但係咧佢係唔可以 drag click，而且按鍵都差唔多，但係材質就冇咁好。然後 Rocket Con Pro Air 呢度，佢同 Con Pro 一樣，只不過佢係無線版，而且 CPS 都高啲，材質都做得唔錯。有 Model O Wireless 嘅話，呢度佢冇 Con Pro Air 咁勁，但佢 drag kick 都係要揾個點佢先至會高嘅。但係佢同無線差唔多啫嘛。然後係 Model O2 Wireless 呢隻嘅話，我覺得 B 呢度都差唔多，因為佢唔可以 drag click，但係 Butterfly CPS 都 OK 嘅。而且有無線，而且佢無線嘅話，佢攞嚟 PVP OK。佢同呢個一樣嘅，只不過佢唔可以 drag click 啫，所以擺到 B 前，可能呢度。然後呢隻係 Model O2 Pro 呢隻嘅話，呢度，因為呢一隻點講咧，佢就係 Model Pro 2嘅再勁少少咯，因為但係佢 CPS 高啲嘅，但係屋感就差唔多咯，係咯，差唔多都冇乜嘢好講。然後 Model D Pro 定 D2 Pro， 應該係 D Pro， D Pro 呢度到咯。咁佢都係 Model D 嘅無線版。咁嗰陣時我又冇測到 drag click 喎，所以我都唔知道佢 drag 唔 drag 到，應該可以嘅。佢 Butterfly CPS 都高嘅，又係Model O2 話呢度到Model 2 Pro 又呢一隻嘅話，佢就係 Pro 嘅升級版，但係佢嘅嗰個 CPS 可能就冇咁好，佢比較適合攞嚟玩射擊遊戲嘅，係咯。然後 Model I2 嘅話咧就佢嘅嗰個 Butterfly 嘅嗰個空間都係比較細，可以 drag click，但係我覺得 CPS 可能冇 I 咁好咯，即係呢隻冇咁好咯。但係其他嗰啲都差唔多啦。有 Lodi W95 Max 呢一隻嘅話，可能就冇咁似，可能呢度咯，係咯。咁佢呢個 drag click 嘅表面嘅嗰個材質都唔錯。但係佢呢粒紅色嘅呢粒掣咧，成日都會擋到喎，成日即係 Butterfly 好有機會會突然間又撳到嗰個掣，然後又唔知道做緊啲咩，係咯，但係佢比較適合攞嚟疊橋，係咯。之後呢兩隻我會一齊講，呢兩隻。我覺得佢哋有比 XP 好，咁佢哋 Butterfly 啦，同埋 drag click 都 OK 嘅，佢哋兩隻基本上都差唔多嘅嘢，只不過佢哋有可能差別嘅就係一個可能佢哋兩個應該係表面材質唔同，我冇實質測過佢哋材質有冇唔同啦，但係佢哋嘅 CPS。都係差唔多嘅，有 Rocket Con XP Air 呢度咯。咁佢嘅嗰個佢可以 drag click 嘅 CPS 都唔錯，但係咧佢一樣，佢同 XP 都係一樣咧。佢上面嗰兩粒掣咧好煩，成日都會擋到嘅，係咯。之後其他嘅嗰啲
Butterfly Drag Click 嘅嗰啲 CPS 都好勁嘅。咁我哋今日冇排到 C， 淨係得 D。咁我哋可能調一調咁樣，可能我哋其實我覺得502應該去到 C， 因為佢 Jitter Click 都唔係好，佢都唔可以話係好好。G402可能仲好過佢，係咯。之後我哋可能係咯，都差唔多。好，咁呢個就係我嘅排行榜啦。咁我再重申多一次啊，呢度成個排行榜都係我自己覺得嘅，唔好話你覺得係我覺得，呢度成個排行榜都係我覺得嘅，唔好再鬧啦。你邊個夠膽講話咧？個人即係覺得邊個好咧？我打人，唔係認真嘅，因為咧呢度基本上 S 嘅嗰啲滑鼠都好用嘅。但係有一啲可能 A60、A70嘅嗰啲，我覺得佢哋形狀唔係幾好。A 嘅嗰啲可以買，但係如果有 S 嘅選擇咧，就盡量唔好買 A。然後 B 嘅話咧，就比較適合新手使用咯。即係 B 嘅話咧，呢兩隻你係買唔到噶，但係 B 嘅話咧，如果有嘅話咧，新手係可以買嘅。C 同埋 D 咧，我就唔推薦。C 嘅話咧，就比較適合其他遊戲嘅。D 嘅話咧，就係直接唔好買垃圾嚟嘅。OK，所以咁我哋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